好啦，歡迎各位嚟到今個星期嘅在商言商。咁啊喺另一邊嘅有喺曼城嘅 Alan。Hello Alan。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係咁啊，今個星期就在商言商啦。咁就有啲咩話題可以同大家傾傾咧啊 Alan。嗱，今個星期咧，我哋不如講下嗱，做生意個個都係諗住想賺錢噶嘛，係咪？咁賺錢只不如都係你去賣到一啲嘢啊，或者你提供一啲服務啊，然之後就有一個水位啦，或者英國人就叫做 profit margin 啦，就去賺呢個利潤啊。但係呢個利潤點樣去話係正常嘅利潤啊，定係賺得多與少係邊個定嘅咧？咁樣就係啦，點樣去計算呢樣嘢？點樣計算咧？咁樣就呢一個其實咧，嗱，冇一個肯定嘅答案，或者冇一個人可以同你講一定係呢個啱定錯。冇 formula 嘅，有 formula，但係就唔同行業有唔同嘅計法咯。係啊，咁樣。所以嗱，好似你為例啊，你做嗰行啊，你覺得你嘅利潤幾多先為之合理啊？嗱，起碼嗱，首先就要多過最低工資先啦。咁就係呢個啱啊，即係最起碼啦。咁另外就係，當然我意思最低工資嘅意思就係扣除晒所有成本啦，譬如租車、保險、維修，可能講緊 click 啦，稅項，所有嘅嘢之後，即係支出之後嘅嗰個收入係比起一般嘅最低工資係多少少咧？因為其實我哋呢一個行業都係唔係好穩定嘅。隨時有啲咩假設好簡單講，個客人好多嘅。你喺英國咧，其實你睇嗰啲網上嘅 group 咧，嗰啲social media group 咧，你就會見到好多。其實我哋啲行家見到就會講話，啲客係會有啲 false 嘅 report 啊，即係屈個司機係做咩咧？點解屈個司機咧？屈個司機就係原來可以同翻啲平台咧。就攞一個叫做攞翻錢回水啦，或者可能有 coupon 啦，whatever 嘅。OK， 其實係有㗎。OK， 當然唔係淨係做送人嘅，其實送餐仲多。不過送餐就唔會影響到嗰個送餐員啫。但係司機就係會影響到個司機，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嗰個 margin 對於我哋嚟講，我覺得係應該相對係要高啲嘅。因為即係你起碼覺得係喺個最低工資嗰度，即係譬如你做咗10個鐘嘅，咁你就會斷翻鐘頭計翻啊，起碼都有呢個咁嘅利潤翻嚟。即係淨賺都起碼係最低工資之上咯。啱。因為我哋有風險，我哋隨時係俾佢停台。停機冇得開工嘅，冇得開工就企咗喺度噶啦。我哋嘅車租啊、保險啊，全部依然係要俾嘅喎。但係就冇公開啦。OK，可能要去做翻送餐啊，但係送餐都唔可以去翻嗰個平台送嘅咯喎，嗰個平台都會 block 埋你嘅喎。咁所以其實係好多嘅風險喺度嘅。係啦，所以就變咗啦，即係我哋講翻個利潤啦，點樣計出嚟啦？嗱，真係冇啱定錯嘅，即係。例如好簡單咁樣計啊，我哋平時喺超級市場買嘢咁樣啊，點解啲價錢係會咁樣嘅咧？邊個定呢啲價錢出嚟嘅咧？咁樣就咁其實有好多時咧都係嗰個市場因應呢啲價位嘅。例如你有4-5個大嘅超級市場啊，都係set 定一個價錢嘅，咁自然去嗰個價錢就大家就覺得大眾化啦，咁樣就咁如果假若啦，嗱，我唔知係咪事實啦，我估計嘅，我即係咁即係自己諗出嚟嘅。如果你譬如呢幾個大超級市場，大家都一齊將嗰個價錢升高，假若唔係真實咁樣。降低都得嘅，喂，降低啦，降低都得，降低都得嘅，係。
咁你咪變咗大眾嘅就覺得，咦呢個市場大家都係咁嘅價，咁咪變咗係正常價，就變咗心目中大家認為嘅市價，係咪啊？係，所以其實咧，某程度上會唔會係某啲即係社會比較大影響力嘅商家，咁佢就可以控制呢個市道嘅價錢咁樣。係，睇下你咩行業啦。如果你譬如每個行業都有比較大型啲嘅企業啊，咁佢哋就可以控制到呢個市道啦。咁樣啊，所以譬如好似係咪美國啊？我都唔知係咪美國，所以咪有壟斷法咯。係啦，佢哋就唔想你啲即係 monopoly 咧去壟斷，去 manipulate 成個市場啊嘛。因為你如果你太大嘅商家，你可能會可以直頭控制到成個嗰個種類嘅市場咧，就變咗對於消費者嚟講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可能係損失啦，或者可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要負擔嘅能力啦咁樣。咁所以佢哋咪有呢個叫壟斷法嘅出現。係啊，咪其實除咗美國啦、歐盟啊、英國啊都有嘅。呢樣嘢係啊，都有嘅啊，所以就去如果真係懷疑啲商家係有嘅，咁就會有罰錢啦咁樣。咁其實有啲某啲大企業咧，都係曾經被罰過嘅。咁當然佢哋罰完錢都俾完呢個錢都仲可以生存到嘅。咁只係一個penalty 咁樣咯。係啊，咁其實有啲商家就點樣去計呢啲係點計咧？出嚟點計咧？咁樣就咁，其實真係冇啱定錯。你可以話去賺10% 就夠啦，有啲佢會賺90%，然之後喂咁叫唔叫一個謀取暴利咧？咁樣就咁算唔算一個暴利咧？但係個市場上邊係能夠接到，有人承接到喎，咁樣啊，所以就有唔同嘅行業啦，有唔同嘅市道啦。咁呢一樣嘢咧，真係大家要睇下邊個行業先至計到出嚟嘅。係，即係可能唔同嘅行業，可能佢哋嗰個工序啊，唔同啊嘛。即係好簡單講，譬如有啲可能係要有運輸嘅，咁你知可能喺英國或者歐洲運輸費好貴噶嘛，貴啊，係嘛？咁所以嗰個大家可能睇，咦？點解可能同嗰個來貨價係相差一橛嘅？但係其實可能有一大部分嘅錢係去咗運輸嘅成本，咁又唔奇噶嘛，係咪？咁運輸都有啊，你燃油啊、人工啊，你知嗰啲而家一啲運輸司機其實佢哋嘅工資好高嘅喎，咁樣係好高嘅，係咪啊？咁佢哋車啊又貴啊，保險啊又貴啊，所以成個成本真係可以好貴啊！但係最緊要就係唔好，即係點講啊？唔好諗住有啲出籠溜咁去賺得多啲錢咯。係，即係我就覺得係咁嘅啫。如果你話你出籠溜去賺得多錢嘅，咁就唔係太應該咯，我覺得就即係應該合理嘅賺錢，或者可能補償翻可能你嘅有陣時嘅叫做 downtime 咁樣，咁我覺得 OK 嘅，啱，即係可能我哋嘅好旺嘅時間，可能係會要 cover 翻 downtime 嘅時間，即係好似而家咁冬天咁凍冇人出街嘅，咁可能對於我哋做司機嚟講，咪相對少咗收入咯。咁但係可能如果譬如嗰人放暑假，可能夏天嘅時間多咗人出嚟玩嘅，日長嘅時間又多嘅，咁嗰個時間咪可以補貼翻冬天少咗嘅生意額咯。係，即係唯有係咁嘅啫嘛，就唔係話全年都哇全部都暴利啊咁樣嗰種咯。咁係咁人始終有啲商家啊，即係成日啲人講噶啦啊，奸商啊嘛。咁實有啲人係呢樣嘢啊，點樣做呢件事？即係好似前排先有啲人同我講，係哇，唔
唔做啲奸嘢係賺唔到錢咯。咁我話哇，哇咁樣講啊？你點答佢啊？係咪？你真係識答喎，真係。係咯，呢啲好難咁講啊嘛。咁我覺得做生意啦，都係憑良心去做啦。有啲人謀取暴利嘅嗱，真係唔應該嘅。啱，即係我諗，可能呢個節目嘅今集嘅最後尾嘅 conclusion 就係憑良心，係咯，係嘛？憑良心，係啊。好啦，咁啊，節目最尾都即係希望同翻大埔雲福苑嘅一啲嘅受災嘅居民或者逝者咧，都能夠安息啦。即係居民就能夠盡早離開呢個脫離呢個陰霾啦，咁樣。即係我哋其實冇嘢好講嘅，即係唔知點樣可以講到啊！即係就算你安慰都冇，其實唔係咁樣樣，唔係咁樣樣。即係只不過希望能夠大家好似啲人去叫做悼念啊、獻花啊咁，做出佢哋嘅心意，咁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鼓勵啊、支持啦咁樣。咁啊係啦，喺呢度，今集時間就差唔多。下個星期睇下有啲咩嘅在商言商啦，好冇？好 ，OK，多謝各位 ，Thank you。